佢話有頭絲入嚟冇喎，係咩？我未到啊，係啊，應該有啊，應該有頭絲應該。我就諗啊，剪彩啊嘛，佢就有關。係啊，未拜神，邊個拜神？係啊，拜神啊！冇事拍翻段片睇下啦。屯門金漢宮海鮮酒家新張致慶啊！今日2025年4月13日星期一，係咯，金漢宮酒家生意興隆，風生水起。拜多年啦！係咯，風生水起。今日開張好啊！係啦，嗰幾個字都有。睇嗰度有同幾個字應該。幾個字咧應該有，即係顯眼啲幾個字啊！有啲色水，咁日頭冇嘅嘛，下邊有顏色襯埋，上面襯埋有顏色咁咪好咯，咪咯。好，我睇下影下先。開張啊！啊，好開心啊！好開心啊！開張啊！好開心啊！舞獅一陣舞獅，一陣舞獅啊！聽日有茶飲啦！展宏圖，生水起，謝你啊！金漢宮酒家生意興隆，風生水起。開張大吉啊！今日幾熱鬧。開張啊！金漢宮開張。港珠上旅行，大家記得訂閱同埋支持我啊！大家記得訂閱同埋支持我啊！